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靈異不設防，我係 Marie。咁呢，今日我哋有咩 topic 呢？我哋個 topic 就係西九走廊八女鬼。咁點樣？西九走廊有好多人揸車都會經過西九走廊噶喎，係嘛？咁話說呢，當年我13歲。咁我爹哋媽咪咧就係做呢一個打金工場嘅，咁啊做咗好多年啦。咁就以前我哋嘅年代咧，就係咧細個嘅時候咧，就係逢親假期啊，一得閒啊，就會俾我爹哋媽咪就捉住去幫手嘅，返公司幫手嘅。咁啊。而而家咧打金工場就式微嘅啦，做打金式微嘅啦，係啊，因為好多都搬晒返大陸啦嘛。咁以前咧就都 OK 嘅，下個市都幾好嘅。咁啊，以前咧即係一係唔戴首飾啊，一戴咧就戴堅料嘅，就唔戴嗰啲誒流嘢。吓，即係嗰啲裝飾品嗰啲咧唔戴噶，即係假嗰啲啦。我嘅意思吓，通常咧一係唔好戴，一戴又戴堅料啊。如果有即係年長啲嘅朋友咧，係聽緊嘅話咧，就我同你就係同一個年代啦吓。咁啊，係而家咧一路收尾個時代演變啦，個社會演變啦，咁就係即係寧願帶啲注意繩啊！我哋以前係咁講嘅，寧願帶啲注意繩都即係嗱，堅料會唔會帶都會嘅，但係咧，因為就其實呢啲咧可有可無啊，即係真嘅首飾可有可無，咁所以其實時移世易就嗰個風氣係有啲唔同咗嘅。就算人咧着衫啊，着咩衫啊，咩風格啊，中意咩質地啊，其實咧都會唔同晒啦，係嘛？即係而家你都好少會見，即係我哋都見唔到馬姐喺條街嗰度行，又或者見唔到人哋。以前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周街啲人係着嗰啲旗袍啊出街嘅，周街都係嘅。而家就冇晒啦。咁啊，以前細個咧一得閒咧就要去我爹哋媽咪嗰個工場嗰度就幫手做嘢啦。咁啊，我哋接好多嗰啲外國單嘅，咁啊，所以成日都開 OT。咁啊，開 OT 有好多時候咧就會去到凌晨嘅。咁啊，有時候就直情喺嗰個工場嗰度瞓埋覺添吓。咁啊，有時候咧我哋咧就走啦吓，就唔想喺個工場嗰度瞓。咁啊，我好記得嗰次咧，就得我同我媽就開 OT 咧就走啦，凌晨。咁啊，搭的士。咁當年我哋個工場就喺土瓜灣嗰邊嘅。咁好啦，土瓜灣搭的士，咁啊，通常都會係經呢個漆咸道北，再落去西九走廊，咁啊，再落美孚，再去葵涌咁樣。因為我哋以前係住葵涌嘅吓，咁啊，我而家都係住葵涌咁樣。咁啊，架的士有一定嘅速度啦，正常速度啦，應該咁樣講。咁收尾咧，因為夜啊嘛，咁其實大家都攰嘅，即係我同我媽都攰。咁啊，始終我後生啦，係咪後生女？咁啊，一定係比較精神啲。咁啊，我哋就上咗車咧，就冇話傾偈啊嗰啲咁樣。咁啊
我啊望我同我媽都各自望出去個窗出邊嘅。咁我同我媽都係坐後排啦。咁前面就有個的士司機好揸緊車啦。咁就去到呢一個西九走廊嘅時候咧，就突然之間，我感覺到阿司機揸得慢咗喎，即係唔係正常嗰個速度。咁啊，個司機突然之間就哇咁樣，哇一聲，咁我咪嗱，你好正常係咪向前望啊？咁佢又唔係話哇好大聲嘅，唔係嘅。咁我向前望啦，我向前望，我相信我係同阿司機睇到同一幕嘅，就係咧嗱，我哋個車向前行啦吓，咁佢揸得好慢啊嘛，突然就有一個白色嘅影，係咪影咧？我唔知點樣形容，總之白色嘅人形，好似煙咁樣。嗱，嗰次咧，其實係我當年我係第一次見到人嘅形態嘅煙啦。嗱，我唔知佢係咩啦吓，咁佢就好慢，行得好慢嘅，好慢好慢好慢打橫呢，去好似人哋過馬路咁樣啊。但係當然嗰度唔係馬路啦，因為嗰度係西九嚟啊嘛，大佬啊。咁佢就好慢好慢咁樣橫過。咁佢咧係其實咧佢係一啲好濃嘅煙，佢就着咗一件白色嘅長裙啦。嗱，睇唔到佢係咩款式嘅，但係淨係見到佢係着住一件我描述係一件式 one piece 嘅長裙，係冇款嘅長裙。咁然之後咧就長頭髮，係一個女性吓。你問我佢幾多歲咧，我睇唔到，我亦都唔知道吓。咁啊，一定唔係老太婆嗰一種老人家長者嗰種咩寒背啊，又唔知點啊咁樣，冇嘅。總之個感覺覺得佢係一個女性啦，因為佢長頭髮，佢係即係打散咗個把頭髮嘅，佢就冇話紮住辮啊嗰啲咁樣，唔係嘅，又或者紮喺個髻嗰啲咁樣啊，梳上去啊啲咁樣，咁冇嘅吓。咁啊，總之係長頭髮，咁啊即係散落嚟。咁佢又冇話好猙獰啊，望過嚟啊，咁乜都冇嘅，係咁啊，淨係慢慢慢慢咁樣行過。咁我就望住，咁直至到咧，因為我哋要等佢行過啊，我哋架車先至可以再過去噶嘛，係咪？咁啊好啦，等佢行過咗，我哋架車咧先至行過嗰條路。咁行過嗰條路咧，我又唔敢望去隔籬個窗啦，因為我係向前望，我同司機係同一個方向向前望啊嘛，吓。咁好啦，架車過咗嗰條路，咁其實如果我係想再八卦、再了解嘅話，咁其實我可以咧喺翻側邊個窗嗰度望出去睇下嗰個靈係去邊啦，係咪？又或者佢有冇望咗我哋啦？咁當然我唔敢啦，當年我都只得13歲啫，陣間佢望咗笑咪死，你唔驚啊，大佬係咪先？咁啊，好啦，我話冇望到嘅，因為我唔敢望。咁過咗，落到去美孚啦，咁我就拱下我媽啦，即係搵手踭拱下我媽。我話你見唔見到？即係我好細聲，我話你見唔見到啊？跟住我媽竟然呢係懵盛盛嘅，咁跟住佢問我見唔見到啲咩啊？見到啲咩啊？乜乜乜咁樣，咁啊
個司機又冇出聲啦。咁我呢，就話咁我陣間返到屋企先再同你講啦，咁樣。咁好啦，去到屋企樓下，咁啊俾咗錢走人。我就同返我媽講，我話你頭先見唔到啊？喺西九嗰度。跟住佢話見咩？我話你有冇聽到司機話咗一聲先？我媽就話我唔知啊，我就係知道佢發一下聲音咁樣，但係我唔知道佢係叫話咯。總之有一下聲咁樣咯。我話咁佢發嗰下聲，你唔向前望嘅，你唔睇下佢做咩嘢？跟住我媽話冇啊，點知啫咁樣。咁跟住我就將整個過程呢講翻俾佢聽。我話你嗰時候做緊咩？跟住我媽話冇戇居居啦，就係咁。咁好啦，我相信呢，嗱，西九走廊啊，大把車行過噶啦。咁我就唔知道呢，大家嗱，我總有人應該係遇過嘅，係咪一定遇過同我一樣見到嗰個靈呢？我相信應該又未必嘅。但係如果呢，大家喺西九嗰度，無論你揸車又好，搭車又好，有任何嘅靈異事件呢，喂，真係歡迎你呢留言同我哋去分享一下，好嘛？咁啊，暫時今集就係咁多咯喎。嗱，我哋仲要諗喎，點解如果真係唔係靈異嘅話，我哋多角度咁睇啊。如果唔係靈異嘅話，嗰度點解會有個女孩子會企喺嗰度，仲要咁樣打橫行過去嘅呢？我就唔係好相信咯，係嘛？咁啊，記得留言咯喎，啊，咁啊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一個靈異不設防啦。咁啊，記得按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靈異不設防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撳埋隔籬嗰個鐘仔啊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